Hello，我今日咧介紹呢一個能量水樽，咁咧就係我最新嘅玩具啦。咁其實咧呢個 Grandva 呢個系統咧，我想介紹下佢先。呢個系統咧就係奧地利嘅物理學家叫做和夫格魯域博士。咁佢咧就係原來咧佢講咧真正對生物造成傷害咧就係唔係我哋肉眼見到嘅有害物質，水裏面嘅有害物質係有害物質咧，而係釋放喺我哋震動嘅頻率裏邊嘅。咁佢亦都用實驗證明咧，污染物釋放嘅有害頻率咧係經過多重蒸餾咧，仍然會喺水裏邊嘅。OK， 咁咧其實呢個系統咧我已經聽咗10幾年嘅啦，咁一路咧都唔捨得買啦，因為佢下下咧都6萬幾蚊嘅。咁我藉口咧就係即係唔捨得買嘢咯，直情唔去了解佢啦。最後一樣嘢就係我冇了解佢。咁成個系統咧就裝喺屋企嘅。咁我自己咧本身都係飲還原水嘅。咁還原水我覺得係乾淨咯。咁但係你話好唔好味咧？咁加咗八極珠嘅水咧好味啲嘅。講真嘅，八極珠嘅水好味啲。但係當你飲過呢一樽，即係人種係要 upgrade 啲啊。當你飲過呢一樽我哋嘅能量水樽嘅話咧 ，Grandva 嘅能量水樽咧又再好味啲喎啲水。咁佢點做咧？嗱，其實呢個樽咧好靚仔啦。咁如果你知道咧一個咁細嘅濾芯去擺水龍頭咧都要13800咧，咁你就覺得呢個2000幾蚊嘅水樽係好抵嘅。咁個濾芯咧就喺度，咁你搖落去咧，其實咧佢會有啲水聲嘅。咁佢佢有啲藥池喺裏邊啦。咁池咧係對小水咧會變小分子團嘅，即係個水咧就會細粒啲喺你身體裏邊，特別當你吸收嘅時候。所以咧好奇怪嘅，我同我另一個朋友即係我哋第一個率先擁有水樽嘅人咧，佢都話咧我哋飲完之後咧唔係咁快急嘅，即係你會飲好多你先至急嘅。咁即係話咧代表好多水都會入到你細胞裏邊。我哋成日講啦，點樣可以增加我哋新陳代謝咧？就係增加我哋嘅 ATP 要氧要水要糖，咁啊糖唔會缺乏啦。好啦，問題你點可以有得好嘅水咧？咁我覺得咧我唔係一個去廁所好叻嘅人啦。咁便便好叻嘅人啦，但我都覺得我便便係好咗嘅。咁同埋你頭2日飲咧，你會覺得你身體嘅排泄物咧係大味道好多嘅。呢個係個味道啊，嗰個 smelling 啊，咁唔同咗嘅。咁咧你就我其實頭先已經斟咗水落去噶啦。咁你就斟咗水去到呢個位置啦，跟住咧你咧就擺落去。咁當然啦，唔同嘅飲品咧佢都會變味嘅。譬如你紅酒你會變味啦。咁啲人問過咗期咧，咁會點咧？咁你自己試啊，唔知茶又會變咗味啦，奶茶會濃滑一啲啦，咁樣。好啦，你咧就熬佢10下度，咁你就要等10至15分鐘，咁正常係咁啦。咁我咧就已經整咗，咁我自己咧就有個大樽嘅，呢樽咧就係我哋之前熬咗嘅嚇。好啦，咁呢個咧已經擺咗喺度啦。咁講翻先，咁呢個水咧佢有啲認證嘅。咁咧佢咧係嗱呢隻咁嘅Grandva 嘅佢叫加德能嘅藍活水咧，佢喺奧地利咧原裝出口潔淨嘅。咁佢嘅品質係天然礦泉水啦，本身嘅頻率就係啦。咁佢係一個喺奧地利阿爾卑斯山一個500米深嘅礦泉裏邊嘅。咁經過雪山嘅山峰內層啦，同埋石洞礦石40至60年嘅天然過濾。咁呢個污染咧全部同外界隔絕嘅。咁所以咧佢係釋放出極高嘅正頻，同埋減低人體有害嘅負頻率嘅。咁你問我咁冇嘢比飲靚水更加抵嘅啦，人有60% 係水分啦，係咪？咁我哋年紀大咗當然少啲啦。咁飲靚而好味嘅水咧，係飲得好開心嘅，呢個係真嘅。好啦，咁佢講咗啦，佢係磁化處理啦，磁化。咁但係佢唔等於過濾嘅喎，即係話咧你要再用過濾器，即係我屋企我嘅還原水唔好嘥到嘅。咁佢做過濾啦，咁跟住咧佢就擺落去之後熬完之後飲啦，就係咁啦。咁你問我帶唔帶個樽出街咧？其實我都未必會帶出街嘅，因為有時候會帶樽水出街啦。但係去旅行就好方便啦，你就帶個樽吉咗佢啦，咁你就可以喺街度都飲到好嘅水啦。好啦，咁我咧就話俾你聽咧，我嚟開蛋白粉咧真係好正，佢係好 creamy 嘅，同你平時嗰種嘅感覺咧係好唔同嘅。我開俾你睇。咁個水咧，如果你倒出嚟咧，你會見到好多卜卜㗎。嗱，咁我大約咁多水開蛋白粉啦，我開半包啦，咁樣。咁咧我就加啦。我飲蛋白粉咧，因為我一日咧要3層膠原嘛。我同自己講，咁朝頭早我點飲日本膠原粉啦，日本膠原飲，跟住咧我加 BCAA 啦。咁如果你話我懶喎，咁你一日可以食到4條 BCAA 都得嘅。我有個朋友佢又話俾我聽，佢唔食嘢乜滯嘅，佢瞓得好少嘅，咁佢就瞓得好少嘅，2-3個鐘嘅啫。咁佢塊面真係冇紋嘅喎，咁樣佢個老細佢頂得好緊要，咁佢就食4條 BCAA。咁你自己揀嘅嘢啦。咁我又想減埋肥啊嘛，咁我就用蛋白粉啦。嗱，你其實你已經見到佢平時咧嘅蛋白粉咧冇咁幼嘅。即係打出嚟咧，佢又唔係鞋，不過唔係嗰種好 cream 嘅感覺啊！佢直情咧而家打咗之後咧，佢係有啲好似人哋用機打嗰個感覺啊！咁即係話你更吸收，你嘅蛋白質會更吸收喺你身體裏邊，更加滑。我呢隻幾好喎，我呢隻有23 gram 嘅蛋白質，出邊咧好多都唔夠10 gram 嘅喎。
即係好多出面都唔夠10 gram 嘅喎，所以呢個蛋白粉咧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可以代埋午餐啦，就唔肚餓啦，同埋我增加我嘅蛋白質啦，咁即係我更加可以代謝得好同埋達定啲。咁你覺得好滑嘅？唔知點講俾你聽，總言之好細滑嘅，就平時唔同嘅。我咧就非常之推崇蛋白粉嘅，因為咧好多人都話食蛋，我屋企有20年蛋，但係咧食20年蛋同食1個禮拜蛋白粉，蛋白粉真係靚好多。咁所以就算你食幾多隻蛋，我都係贊成你加蛋白粉，因為個樣同埋嗰個挺實度咧係好好多嘅。咁我攞埋個樽，跟住咧就飲啦。好啦，咁今日咧我就介紹咗個水樽啦，再加埋咧蛋白粉啦。咁如果你想試下嘅咧，就記得 PM 我啦。